樂啦，飲多杯新抱茶啦。應該飲多杯啦。太太，咩事咧？快啲嚟睇啦！你係邊個？嚟做咩事？急急如律令，捉鬼追無情，張天使嚟了。張天師？喂，張天師邊有咁肥㗎？我見過佢幅畫像，張天師好瘦嘅啫噃。係啦，張天師係日夜對住啲鬼，溫都溫到佢瘦啦。係啦，冇錯冇錯。你哋真係孤陋寡聞啊！喺天年做官有邊個唔係好似我張天師咁肥頭得意㗎？華哥，你聽住。喂，乜嘢咁香㗎？係啊係啊，阿大菩薩係飯香、菜香，再加埋啲酒香。請落嚟飲杯啦！落嚟飲杯啦！落嚟杯啊！請埋我啊！咁我就唔客氣啦。公衛食都有㗎。混帳！本法師喺辦公嘅時候，從嚟都唔貪污嘅。哦，你哋係咪想引我犯罪啊？唔係，大菩薩相請不如偶遇，不過順便請你落嚟飲杯啫。係咯，做官老爺逢親年尾都落嚟飲飽食醉啦，唔通佢唔係神仙咩？嚟咯，水酒3杯，請落嚟飲杯啦！請落嚟啦！請落嚟啦！請落！做官老爺食得，冇理由我張天師唔俾面嘅，我嚟啊！大菩薩，請過嚟啦！請過。你有酒飲啊，咁就唔同。喂，咁幾時先夠喉㗎？嚟啊！喂，冇嘢送點得㗎？有，好白啊！嚟啦，太肥雞！我睇佢唔係咩張天師，邊度有咁為食嘅神仙㗎？我就話係啦，佢唔係食，又點會咁肥呢？咁犀利啦！咁犀利喎！係咪食七咁食啊？睇佢都唔係張天師，係張地師啊！真嘅。怪之咁肥啊！落快脆啊！我食得咁快喎！華光，我俾面你已經飲飽食醉啦，你而家夠鐘跟我扯啦噃！扯邊啊？哈！你估我真係為食而嚟㗎？你啊，你打傷咗毒火太子，而家我要勾你嘅三魂翻去依法辦理。邊個毒火太子啊？唔係就想摧殘你嗰個妖怪咯？話你糊塗即係糊塗，佢唔係妖怪嚟㗎，佢係天上嘅神嚟㗎。乜神都嚟凡間作惡嘅咩？有幾多個神好似我張天師咁行得正企得正啊？我啊不過為食啲啫嘛。既然錯就係神，點解要嚟捉華光啊？拉人都使講道理嘅咩？華哥點啊？唔使怕，我應付佢。你哋行開，我作法㗎啦嚇！南無南無，食教菠蘿，菠蘿唔夠甜；食教番薯糖，糖精話有毒，食咗就會撲，撲咗做神仙，日日嘆三六三六三六又三六，食到肥肥肥肥肥肥，急不如來年速飽華光三魂粥。見咗喎，肥都見到啊！我就話你對面唔過先打佢啦。佢唔係張天師，係佢又點會怕我咧？哇！乜華光啲妖法咁犀利㗎？我點勾到佢三魂啊？咪搞我！弊，我點向王母娘娘交代咧？我
可以冇狗拉貓噶。華哥，哎呀，華光啊！走！咁我仔嗰度，媽，安良有氣嘅。點解會咁嘅？媽，安人，媽，媽。大慈大悲觀世音菩薩，請你幫幫我，告知天上，就算萬般有罪，除咗華光一人啫，係唔關阿媽嘅事。請天上放過我阿媽，開派天兵天將，拉我華光罷啦。就算上刀山、落地獄，我都唔反抗嘅。華哥，你點可以抌低阿媽，唔理就咁去咧？大慈大悲觀世音菩薩，華光無母，無以至今日，無失華光，何以終如年？只有小女子無德無能，只會代替夫婿與家戶負罪。觀音大士，我求你，你拉我吧啦！天庭要報復嘅係我，拉你又點啱呢？情係可以求嘅，應該留翻你喺度孝順安人，到百年歸老。我代替你係啱嘅，唔係，係要拉我至啱嘅。拉我自己做事自己當，我怕金豬打擾神，有罪罪我一人，無用悲身，我苦心無曾是無痕，只可惜未盡天倫。都係冇用，我決定要去。臨別回頭看愛妻，兩方添淚痕，心中有恨。定要把生瓊香，華哥，呢位小哥兒係我係天上嘅金童，奉咗太白仙命，特別嚟話俾你聽，事呢係關於華光嘅媽，陽壽未盡，但係母愛驚天地，佢甘願犧牲，代你兩人服罪。為我哋服罪？係，上天已經接納佢嘅要求，所以太白仙翁叫我嚟話俾你聽，應該體諒親心，不必再做無謂嘅要求。但望你阿媽能夠有脫難之日。仙童，今個安日何時何日只有脫難之日？呢啲係天機玄秘，唔係個個可以答得嘅。仙童，咁邊一個字可以答呢？我唔可以講。仙童，請你講。為咗我阿媽，
我求你講啦！唔好唔好，起身啦！如果你唔講，我永遠都唔起身噶啦！講啦！講啦！講啦！只有33天嘅王母娘娘只可以答嘅。王母娘娘咁33天喺邊度啊？就喺33億33萬3330里嘅死海絕確，亦即係天之涯海之角，就喺33天天外天啊！啊，我講得太多啦，善哉。多謝司徒。瓊香，我即刻去33天救我阿媽。 33天喺死海絕確咁遠，你點樣去？瓊香，只要不辭萬苦，鐵柱可以磨成針嘅。有道孝感動天，我一定可以去得到嘅。我同埋你去。瓊香，阿媽仲喺病床，邊個照顧佢咧？係啫，我擔心。你擔心乜嘢？萬一你求唔到，咁係咪犧牲埋我同你兩個換一個？咁僥倖可以救翻安人？吓，難得你有咁嘅孝心。不過，如果犧牲埋我同你，咁邊個照顧阿媽咧？華光，華光，華光，頭先你哋夫婦所講嘅說話，我哋無意中已經聽到晒。難得你哋有咁嘅孝心，我哋已經商量過，你哋即管去啦。只要你阿媽，我會代你哋照顧噶啦。我哋會孝順到佢百年歸老，咁你哋可以安心啦。